喺呢個 video 咧，我介紹呢間3房嘅flat 啦，係78號 Rosemount。咁呢條街有3間，而家同時間咧做緊64號。咁呢個咧係開工先嘅，所以進展係多少少。咁或者我而家開始介紹啊。我喺廚房呢度介紹先。咁咧其實佢呢個廚房咧，同64號嘅分別咧就係呢個係 professional 好多，佢製造出嚟係好啲㗎個手工，咁咧所以咧就唔會點樣改㗎啦嚇呢度，只不過咧放翻個雪櫃即係嗰個洗衣機位，放翻個洗衣機，跟住呢邊咧就整翻個乾衣機 ，OK。咁咧個廳嗰度咧，你記得咧左手邊嗰度咧，我哋咪有個好大嘅 centerpiece 黑色嘅，有個電視機位，而家拆晒啦。咁啊 neutral 晒佢嘅，咁咧而家咧爭鋪個牆紙咯啊！而家咧嗰部牆係 prepare 咗嘅，咁個地下我哋喺呢度會 keep 翻嘅。咁係啦，咁我哋去個廳呢個 hall 啊，個 hallway 咧就由嗰啲木咧，嗰啲門框咧，嗰啲木咧油咗白，令到佢好似大啲咯，視線咧開啲咁樣咯。咁呢個呢個廁所咧就裝咗嗰個而家有得沖涼啦，唔係沖 shower 應該咁講，沖涼不嬲都有得沖涼。咁咧就我哋買咗一個咁樣嘅 curve shower pole， 希望咧可以包得到嗰個跟得到嗰個bath 嗰個型咧，令到嗰啲水咧唔會噴到周圍都係咯。咁做完呢樣嘢咧，個 bath 就 OK 㗎啦 ，OK。咁我哋去睇下嗰啲房啊。個房咧有3間房，2間係比較大，跟住有間係細嘅。呢間房咧要換地板 ，OK， 所以拆咗舊嗰個地板啦。咁咧嗰啲嗰啲門咧 ，sorry 呢啲 wardrobe 嗰啲 door 咧要校咯，因為而家係唔得嘅。咁暫時呢度咧又白咗 ，OK。咁呢間房咧就strip 咗啲牆紙嚇，咁啊因為之前咧係呢種咁樣嘅閃閃靈靈，係而家 strip 咗個牆紙，咁咧要油。咁咧呢度個衣櫃嗰啲門咧要 adjust 下嘅，又係要 adjust 嘅 ，OK。最後呢個係最細個房啦，呢個細房咧之前有個窿嘅 under 個窗嗰度，而家補好咗啦，爭油完油咧就會好睇好多㗎啦。咁呢度咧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嗰個 cupboard 呢度咧有個電箱，換咗個新嘅電箱嚇。而家呢個cupboard 咧都好大，咁我哋咧會搣咗啲牆紙咧油翻油咯。咁呢個hallway 咧而家光猛好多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之前咧有啲燈咧係壞咗嘅，而家我哋咧係做翻好嘅嚇。而家 make sure 個都 work 啊！之前咧有即係其實佢呢度分兩 lot transformer， 有一 lot 咧好似係壞咗嘅，所以成排壞咗，而家整好咗啦。咁嚟緊呢個禮拜咧要繼續油啦。跟住咧就要揾人鋪個地板，鋪完個地板咧就可以搬傢俬㗎啦，搬傢俬嚟㗎啦。
咁呢度係做咗咁多先啦。下個禮拜先 update 啊，拜拜。